差唔多由我拍 YouTube channel 開始啦，都去咗50幾間嘅學校㗎。去學校嘅時候咧，其中一樣嘢我一定會做㗎，去同佢講，我可唔可以食你哋飯堂嘅嘢啊？我從來未試過喺一個酒店餐廳以外嘅地方飲到 consomme，哇，真係非常好飲。我覺得咧，就算係我一個減緊肥嘅人，我都食唔飽咯。咁平時啲學生係點㗎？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升學界花姐 channel， 我係 Eve。今日我哋回歸我哋最強項就係寄宿學校啦。大家仲記唔記得我係曾經喺寄宿學校讀書嘅呢？而我呢一個花姐嘅權威，當然就可以評審一下英國嘅寄宿學校嘅食物質素如何啦。究竟你間學校會唔會喺我哋嘅名單上面？如果大家中意呢類型嘅題材，記得 CLS 翻我哋嘅 channel 啦。英國嘅普通學校同埋寄宿學校嘅嘢食有啲咩唔同？如果你係去緊 day school 嘅話啦，通常淨係咧會俾 lunch。如果你係寄宿學校啦，佢哋亦都要包辦埋你嘅早餐啦、晚餐，甚至乎你嘅 weekend 嘅嘢食。咁通常啦，寄宿學校嘅早餐都會係 full English breakfast，即係有煙肉啊、腸仔啊、煎蛋啊。咁另外啦，都會有一啲 yogurt、cereal、牛奶、咖啡、茶啦、水果啦，到 lunch 啦，其實喺寄宿學校裏邊，一般都係最豐富嘅晚餐，因為最多人食咯。走讀生教你嘅老師啦，亦都會喺度食飯，一般都會有熱食啦、凍食啦、沙律吧、湯同埋甜品。咁去到晚餐啦，其實晚餐咧喺寄宿學校係相對早食，一般咧5點半啦至到6點鐘就係我哋食晚餐嘅時間噶啦，就會冇 lunch 咁豐富。咁不過去到晚餐嘅時候咧，通常咧就淨係得熱食，少少嘅凍食，可能係會有甜品。呢一個就係寄宿學校嘅一日三餐啦。差唔多由我拍 YouTube channel 開始啦，都去咗50幾間嘅學校㗎。去學校嘅時候咧，其中一樣嘢我一定會做㗎，去同佢講，我可唔可以食你哋飯堂嘅嘢啊？唔係我嘅水準低，我可以同你講，我應該係食遍天下㗎啦。好多人咧都會嚟到倫敦，都會問我去邊度食嘢啦，或者係香港啦、日本啦，我都會以食為先嘅。為咗公平起見啊，我哋咧亦都係咧有一個計分制度。包括佢哋嘅食物款式、味道、樣、食堂環境呢4大因素咧去評分。第3名就係 Royal Bath High School 啦，其實佢咧就喺 Bath 嘅呢一個地方啦，都係一間女校嚟。嗱，呢個係非常中肯㗎，因為我有食到佢2餐嘅嘢食，晚餐啦同埋佢嘅午餐，2個都係非常好。佢哋嗰個沙律吧嘅款式咧係非常多，同埋因為佢知道大家係國際學生啦，咁佢都好努力去煮一啲唔同地方嘅嘢食。咁啱啱我去嗰日咧就係 Indian night， 除咗咖喱之外啦，咁佢有個 rice pudding 啦，咁同埋另外有個 poppadoms， 就係一個好薄嘅薄餅。而我最中意咧係食佢個 mango chutney。當日喺學校咧，佢係有一大盤嘅 mango chutney 咧俾你去刺嘅添嘅。咁點解會扣少少分呢？就第一咧，嘢食嘅樣就爭少少，嗱，味道好好嘅。咁不過咧喺當時嗰個 rice pudding 咧 suppose 係應該係白色，跟住可能上面有 jam 啦，佢唔知點解係整到咖喱一樣嘅黃色咯。咁呢一個就有少少唔係咁好啦。咁另外咧就係味道，我喺 Royal Bath 嘅沙律咧，佢就 exactly 就 Pizza Hut 嘅沙律吧，cucumber 還 cucumber，sweet corn 還 sweet corn 咁擺，款式豐富，不過可以再做好少少。第2就係我嘅母校 King Edward School Whitley 啦，佢令到我對於學校嘅嘢食一啲都唔抗拒嘅。King Edward School 啦，嘢食嚟講咧，我都覺得係非常多元化。喺嗰陣時令到我認識咗 Chicken Kiev 啦、Chicken Milanese 啦，佢哋有我最中意食嘅肉醬意粉，好似唔係好多學校有呢一樣嘢食。佢哋嘅食物款式其實真係每日都會轉。我今次翻去咧，同我20年前都係
差唔多咁好食嘅。King Edward嘅嘢食咧，食咗2年我都未厭，甚至乎而家都仲想去試嘅咧，佢嘅水準咧係非常高。我覺得最 impressive 咧就係佢有個叫 deconstructed crumble， 平時嘅 apple crumble 咧，咁佢就有 apple 啦，有 custard 啦，跟住有餅乾碎啦之類，佢就將佢分開嚟到擺，咁你自己要食幾多就幾多。佢咧係食到咧全台等緊，點解佢唔係打敗第一位啫？環境啦，飯堂應該係60年都係未改過嘅，佢哋嘅燈啦，佢哋嘅台啦，都係咁多年嚟都係嗰一張嘅喎，咁所以咧，我唯有咧就喺佢哋嘅飯堂環境裏邊扣1分啦。第一位 Dean Close School 咧，其實咧就喺 Cheltenham 嘅。Cheltenham 呢一個地方咧，最出名佢係一個叫 Spa Town， 一個休息嘅地方，咁所以環境咧係非常優美。我大概咧就喺今年5月左右啦，就過咗去 Dean Close School 啦。佢哋嘅飯堂同埋佢哋嘅嘢食咧，喺今次嚟講咧，佢哋嘅評分係有20分係滿分嘅。第一啦，佢哋嘅飯堂咧相對係比較大，亦都我好中意嘅咧。佢嘅沙律吧尤其是係多，同埋相對係其他學校咧，佢係有2個沙律 station， 係而好多學校咧淨係得1個沙律 station 嘅啫。熱食咧亦都係有差唔多4個唔同嘅姐姐咧去畢俾佢。呢一間學校咧可以喺好快嘅時候咧就可以攞完你嘅嘢食啦。佢哋嘅甜品咧係非常豐富，我覺得佢哋嘅誠意係非常十足，俾我嘅感覺咧係特別有一個氣氛咧。去呢一個飯堂食飯嘅，佢亦都係有一個 system 啦，令到咧啲學生同埋老師咧係有唔同嘅時間入去啦。整體嚟講，其實我覺得佢個味道非常好。Close 喺今次我嘅評分裏邊咧係排最高㗎。其實咧，我都諗咗好耐，應唔應該講名嘅。咁不過如果講咗名，佢哋再請我去再食，去 improve 咧，我會一定同你講嘅。排名最低嘅3位。就係 Tatton Hall College 啦，一個係 Birmingham， 坐火車再坐10分鐘去到 Wolverhampton 嘅。我今年2月去探訪過，佢攞得淨係20分裏邊得9分。如果你自己喺英國煮飯都會知道 ，frozen chicken 係會比 fresh chicken 咧平好多，個係冇問題。當日食嗰個 peri peri chicken 做到 frozen chicken 咁硬咧，我覺得係一個神技嚟嘅。我從來未食過一個 chicken 係咁乾同埋接近燶嘅一個狀態咯，我覺得佢其他嘅味道真係好一般，可能係一個亞洲人口味。我覺得如果你係俾個雞我，你可唔可以俾啲渣我呢？個樣嘅問題我亦都係會加埋喺裏邊。佢嘅食物嘅款式咧係足夠嘅，相對喺另外嗰2間咧，其實佢都係打贏佢嚟嘅。而佢個食堂環境咧係比較寬敞，同埋我幾中意一樣嘢就係咧，佢哋係根據年級去坐啦。比較細個嘅小朋友咧，亦都係有佢個老師陪佢一齊坐。咁我覺得呢一個咧係值得加分。我同小編姐姐一齊去咧，喺 Reading 嘅 Lutley House School 啦，就喺 Wokingham 啦，就好多香港嘅家庭咧都會喺呢一頭咧去揾地方住嘅喎。Lutley House School 點解咁低分啊？就係我覺得佢哋嘅食物款式咧，真係營養價值都冇計過，你明唔明啊？嗰日應該係食咗一嚿炸雞薯仔，就係有一啲 green beans 冇啦，你係冇其他嘢再加落去。而我覺得你淨係 serve 炸嘢咧，應該點都有一個 pasta station 俾你去再攞 pasta。pasta station 好多學校都會有嘅，即係話你唔想食今日嘅熱食，仲有個 pasta。嗰日我哋去參觀嘅時候，好 unfortunately， 其實成碟嘢咧我都係唔係咁想食，所以好多謝小編姐姐陪我嗰一日去食。佢嘅味道咧係全部一式一樣嘅，即係話佢不論去嗰嚿炸薯仔菜嘅 option 都好啦，其實咧我估應該係冇落過鹽嘅。咁不過咧，佢嘅食堂環境咧係非常寬敞，同埋佢係有2個 station 俾你去攞嘢食啦。咁我覺得咧點都要俾翻個3分佢。所以咧 Lutley House School 如果你請我去，我絕對會嚟嘅。咁不過真係唔可以再食炸嘢咯。
咁其實呢一間咧原本咧我都好期待，整體環境係非常好嘅。咁不過個飯堂真係好差咯。咁呢間學校就係 Bishop Stortford College 啦，距離倫敦非常近，地理位置非常好。只要你想讀書，成績好，宿舍環境好，你呢一間咧絕對係一個我絕對推薦嘅學校。好可惜，佢嘅嘢食真係好唔得。咁而佢個飯堂咧，我有少少似竹篙灣啱啱好似係趕住興建嘅一個鐵皮屋咯。不過係一個好大嘅鐵皮屋，我從來係未試過食一嚿麵包做 lunch， 我接受唔到你俾嚿麵包我做 lunch 咯。點解可以喺一間1200人嘅學校裏邊俾嚿麵包我食呢？嗰嚿麵包咧仲要得芝士同埋火腿一嚿 panini 嚟嘅，冇營養不特止，仲要咧係得一半啫，諗下濕味嘅 panini 咁樣啦，佢淨係俾一半俾你喎，哇！我覺得咧，就算係我一個減緊肥嘅人，我都食唔飽咯。咁平時啲學生係點㗎？唔該 Bishop Stortford 嘅學生留言俾我，平時你係點樣去 survive 嘅？而佢嘅沙律吧亦都冇一樣嘢我想食。嗰日我唯一一樣食到嘅嘢咧，就係個啫喱。即係呢一個係一個好難忘嘅回憶。點解一間學校只係可以俾麵包我食？我同埋 Chloe 公認佢應該係打敗所有英國學校嘅寄宿學校嘢食，喺瑞士洛桑嘅 College Champagnat 啊！哇，嗰次食飯呢，我如果佢俾我同埋我個胃再大啲呢，我絕對可以再食一輪。咁嗰日其實最 impressive 呢，除咗係佢個熱盤啦，有 couscous， 佢嗰個紅蘿蔔呢係有特別調味個，同埋我好懷疑佢可能係先烚再焗再調味。佢最 impressive 嗰樣呢係佢個湯，我從來未試過喺一個酒店餐廳以外嘅地方飲到 consommé， 哇，真係非常好飲。嗰日咧亦都有一個 Oreo donut 啦，亦都係誠意十足啦。我哋呢一啲 visit 咧，人哋普通學校嘅時候去都可以做到咁好食嘅嘢，可想而知間學校平時有幾好食呢。所以喺我嘅心目中最好食嘅寄宿學校係 College Champagnat。如果你係喺間學校好肚餓啦，或者啲嘢食好難食啦，有啲咩補救方法啦？正式嘅補救方法呢，學校呢其實會提供一啲小食俾你嘅。如果你係一個寄宿學生，大部分學校都會俾麵包你啦，咁你就可以自己買醬，或者呢，佢哋可能係有個 budget 呢去 supermarket 買嘢，咁佢就會買一啲 juice 啊，買一啲生果啊，買一啲零食啊，就擺喺宿舍俾你。身為一個香港嘅學生，我哋最叻嘅咧就係煮公仔麵。點解係媽媽麵呢？就係因為媽媽麵咧係非常平，平過出前一丁。我自己咧係除咗出前一丁之外咧係會食佢嘅。究竟咧喺寄宿學校咧，如果食呢一啲麵嘅時候咧，又唔可以攞個 pan 煮啦，咁係點咧？烹飪方法咧就係你要買一隻好大嘅碗，同埋咧你就要去個廚房就攞佢哋嘅熱水倒喺個碗度，將呢個麵焗入去。如果佢係原本係煮3分鐘咧，就焗5分鐘，咁就食得㗎啦。呢一個咧就係英國寄宿學校生存之道，食公仔麵啦。以上就係咧今次咧我想同大家分享嘅關於寄宿學校嘅一啲生存小貼士同埋咧食物點評啦。嚟緊12月仲有更多嘅話題同大家講，將會踏入10萬 fans 啦。我哋都會做多啲 live 同大家互動嘅。如果大家有啲乜嘢 live 嘅題材想我哋做嘅，記得留言。下一集見。